大家好，今日想帶大家睇下我哋位於伯明翰嘅一房嘅單位啦。咁咧，我哋就喺度住咗1年半啦。咁如果大家咧想睇翻我哋呢個屋苑大概有啲咩配套咧，就可以撳翻呢度睇翻我之前咧有介紹喺英國開支嘅一段片啦。其實拍呢條片嘅主要原因咧，就想俾大家有個參考啦，就睇下英國嘅 apartment 大概係點樣樣。咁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想咧俾翻我哋自己一個回憶啦。因為我哋嚟緊咧可能9月咧都會搬去第二度嘅，咁所以咧就可以影一影間屋，等第日自己睇翻咧都有個回憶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啦！咁首先咧喺大門口一入嚟嘅右手邊咧就有一個咧 store room 嘅。咁呢個 store room咧原本咧就係放 boiler 啦同埋 washing machine 嘅地方嚟嘅。咁我哋咧就將佢變成一個好似士多房咁樣啦。咁例如呢度咧就會有一個我哋放咗攞嚟再 recycle 嘅有3個唔同嘅箱啦。我哋會放翻一啲咧我哋將會攞落去 recycle 嘅嘢啦。咁就唔使每日走咁多轉嘅。咁就係譬如啲膠樽啊、玻璃樽啊、一啲紙啊。咁咧就會全部放喺呢度嘅。我哋後面咧就有一個 clothing rack 啦，就放我哋出完街啦嗰啲外套啦，可能唔想掛翻入去個房入邊嘅衣櫃咧，就多數會掛喺呢度嘅。咁咧出入咧都比較方便，同埋如果有朋友嚟嘅時候咧，佢哋啲衫咧都可以掛喺呢度。我哋都買咗一個咧 hanging rack 咁嘅嘢啦，攞嚟放一啲垃圾嘢，譬如係啲手襪啊、啲冷帽啊、頸巾咁樣咧，就放喺度就方便啲嘅。咁咧另外我哋都有一個 shelf 啦，要用嚟放翻一啲清潔用品啦，可能一啲 first aid 啊、啲藥啊、洗衣粉啊、洗衣液嗰啲咧，咁咧全部都係放喺呢度嘅。咁後面咧亦都係我哋將所有唔想擺喺廳嘅儲物嘅空間都搬晒入嚟呢度嘅。咁例如我哋棵聖誕樹啦，一啲比較少用嘅嘢啦，都會放晒喺度。咁呢邊咧就係個 boiler 同埋個洗衣機啦。咁喺 store room 出翻嚟之後咧，我哋行前少少啦，就會有個 shoe storage 嘅地方啦。咁我咧就平時會將啲可能一入門口就要用嘅消毒嘢啦，就會放喺度，譬如係酒精搓手液啦，同埋一啲消毒嘅濕紙巾咁樣。咁都係一個非常之簡單嘅 shoe shelf 啦，因為我哋都唔係好多鞋。咁就係一個 area， 咁客人嚟咧亦都可以喺呢度除鞋啊。依家咧就嚟到我哋嘅廚房啦。咁喺最右手邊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嘅雪櫃啦。咁佢原本咧都係 built in 咗嘅，咁佢 size 咧都係正常，for 2個人用咧都好夠用嘅。咁下面就係一個 freezer 嘅位啦。咁我就略嫌咧佢有啲細嘅。咁第日搬咗屋之後咧，希望就有個大啲嘅雪櫃啦。咁之後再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爐頭同埋焗爐啦。咁呢個2個咧亦都係本身 built in 嘅。旁邊咧就放咗我哋比較常用嘅一啲醬料啦。咁我哋煮嘢食嘅時候都可以好方便，可以喺度用到呢啲嘅調味料嘅。咁下邊佢亦都有一個好好嘅放餐具嘅櫃桶啦。佢原本咧就已經有呢個間隔咧，就俾你放餐具。咁下面一個 storage 咧，我就攞咗嚟放一啲保鮮紙啊、錫紙啊、密實袋啊。下面咧就會有啲膠袋、環保袋咁樣。咁而上面佢亦都有少少 storage 嘅，雖然唔算好多啦。咁好似呢度打開一個細細嘅位咧，我就攞咗嚟放一啲玻璃杯啦、茶杯啊、酒杯等等。咁就放一啲咧我哋比較冇咁常用嘅杯嘅。咁另外呢個咧，就係放咗一啲我哋會用嘅香草啦，同埋一啲可能比較少用嘅調味料咧，都會放喺上面呢度嘅。然之後呢邊最大嘅一個 storage 咧，我哋下面就放咗一啲大件少少同埋比較少用嘅 utensil， 同埋好似多士爐啊、hand blender 咧，我都係放咗喺呢度。咁上面嗰格咧就係放咗其他嘅材料啦，譬如一啲煲湯嘅嘢啊、其他乾貨啊、一啲烏冬啊、麵啊，同埋攞嚟 refill 嘅麵粉、生粉嗰啲我都會放喺上面嘅。咁然之後呢個 worktop area 啦，就放咗我哋煮嘢食會用嘅 utensil 啦，旁邊就有 kitchen roll， 咁都好方便可以用到嘅。咁呢個 rack 咧，我哋平時就攞嚟放煲蓋啦。咁旁邊亦都有一個 kettle， 同埋我哋都放咗我哋個 blender 喺呢度嘅。咁喺入邊咧，我哋就放咗我哋嘅刀具啦。咁同埋亦都有啲我哋比較經常會用嘅 dry food 啦，好似啲 cereal 啊，同埋用嚟飲麵豉湯嘅紫菜啦、茶包啊，嗰啲綠茶咧都係放喺呢個位嘅。咁然之後 worktop 下面咧就係一個 built-in 嘅洗碗機啦。咁而呢度咧就係一個星盤嘅 area 啦。咁我自己咧亦都喺 IKEA 咧買多咗一個 drying rack 放喺度嘅，因為有時咧比較多碗咧，個洗碗機都有機會唔夠擺啦，同埋放個 drying rack 喺呢度，都洗完碗之後放上去咧都係比較方便嘅。咁旁邊亦都擺咗我哋平時會用嘅砧板啦。咁而個星盤下面
面嘅 storage 咧，我哋就放咗一啲比較重，譬如一啲罐頭啊，我哋啲米啊咁都會放晒喺下邊啦，同埋一啲 spare 嘅醬料，因為全部都好重。我之前咧放上面嘅時候咧，我覺得佢塊板咧好似已經熬咗啦，咁所以咧我就將佢哋搬晒落嚟下邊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另外自己喺 Amazon 買嘅一個 shelf 啦，我哋就將佢當做係我哋嘅 kitchen island， 咁亦都咧有一個作用咧係好似間隔咁樣，將個廚房啦同我哋個玄關個位係分開嘅。咁呢個 shelf 嘅頂層咧，我哋平時就會攞佢嚟切嘢啊，或者當個 worktop 唔夠位嘅時候咧，我哋有啲嘢都會喺呢度準備嘅。咁下面咧就放咗一啲我哋好常用嘅碗碟啦，亦都有一啲焗盤啊、啲煲啊，同埋一啲我會喺廚房用嘅小電器。咁平時咧，我哋喺嗰個 shelf 咧入邊，佢都會有一個位咧俾我哋擺啲 produce 嘅。咁可能我哋買翻嚟嘅洋葱啊、一啲生果啦、蛋啦，都會放喺呢個位置嘅。咁喺個 shelf 嘅隔離咧，就放咗一個我哋嘅 food waste bin 啦，同埋我哋嘅垃圾桶。咁我哋嘅廚房咧就係咁樣啦。之後咧就嚟到我哋嘅 dining room area 啦。咁呢個咧除咗係我哋食飯地方啦，我哋平時做嘢咧都係喺呢度嘅，因為我哋咧都冇其他位置去放一張大家自己嘅書台啦。咁我哋平時咧食飯同做嘢咧都係會喺同一個地方嘅。咁佢呢個餐台啦，同埋4張嘅凳咧，都係原本搬入嚟嘅時候已經有噶啦。咁呢個 storage area 咧就係我老公嘅 workshop 啦。咁佢就放咗一啲佢平時做嘢要用嘅嘢啦，同埋一啲嘅 material 咧，佢都會放喺呢邊嘅。咁然之後喺個飯台嘅右手邊咧，就有一架我哋嘅 drink cart 啦。咁上面咧就放咗我哋嘅濾水壺啦。咁我哋平時飲水嘅水杯啦。咁中間咧就係放咗一啲我哋成日會用嘅一啲杯啦。咁因為上面頭先嗰個位咧，其實真係唔係好夠，咁所以我哋咧就另外將啲杯咧 move 咗落嚟呢度嘅。咁下面嗰層咧就係我哋會飲嘅 spirit 啦，其實全部咧都係 gin 嚟嘅。咁之後咧就嚟到我哋嘅 living room 啦。呢一 set 嘅 sofa 同埋個茶几咧都係本身搬入嚟嘅時候已經有噶啦。咁地氈咧就我哋自己買嘅。咁呢度咧都放咗一啲我哋平時會用嘅 blanket 啦。咁雖然依家已經暖咗啦，咁我哋之前冬天嘅時候咧都經常會用到呢啲被嘅。佢就有一張2座位嘅 sofa 啦，同埋一張1座位嘅 sofa 嘅。因為咧我哋就冇買電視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喺我哋嘅 sofa 後面咧放咗一個 projector 啦。因為咁啱呢一邊埲牆咧就係完全白色一塊咁，我哋咧就可以將我哋想睇嘅嘢咧 project 落埲牆度，然之後坐喺呢個 sofa 度咧就可以好舒服咁樣睇戲啦。咁然之後呢邊咧，我相信大家睇過我之前嘅片嘅話咧，都會認得呢個 area 啦，就我平時咧用嚟拍片嘅背景嚟嘅。咁有一塊嘅磁石板咧，就係嗰陣時喺香港帶過嚟，咁另外一塊咧就喺 IKEA 買嘅。咁上面咧都黐咗好多係我哋嘅相啦，同埋一啲可能機票啊、戲飛啊，一啲對於我哋嚟講咧有啲紀念價值嘅嘢咧，我哋都會黐喺呢度嘅。咁另外都放咗其他嘅一啲擺設咁啦。唔知你留唔留意到啦？其實呢度咧係有3個鐘嘅，係只係得呢個電子鐘咧係用緊嘅啫。睇下後面嗰2個鐘咧，就係唔知點解咧，每一次入咗電開始用之後咧，佢就會停止運作噶啦。我唔知我哋2個有啲咩磁場啦，會令到啲鐘咧係完全用唔到落去嘅。咁另外我都擺咗我個吉他啦，同埋我哋之前咧會落街打咧個排球都放咗喺度嘅。咁然之後喺個茶几下面咧，咁我都係最近咧先至喺 IKEA 買咗2個箱咧，去放一啲嘅雜物嘅。咁佢個 size 咧都係啱啱好咧，可以放到2個。然之後我就喺中間咧就放埋啲 yoga mat 咁樣，咁就算係一個比較整齊嘅儲物空間。咁喺呢邊我都留咗一個位咧，係放我嘅 yoga mat。咁我每日平時做運動做 yoga 嘅時候咧，都好方便咁，唔使成日收埋打開咁麻煩啦。咁呢邊就係我哋個廳唯一嘅窗啦。咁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對面嗰一座嘅景觀嚟嘅。咁而喺 living room 嘅呢一邊咧，就有一個櫃喺呢度啦。咁佢原本咧就係放啲人放電視嘅電視櫃嚟嘅。咁因為我哋冇電視啦，咁所以咧就多咗另外一個 storage area 俾我哋。咁我就喺 IKEA 買咗幾個箱啦，就放我哋啲雜物，譬如係有啲護膚品啊、啲文具啊、電子用品咁樣。咁我哋喺個櫃嘅上面咧就有我個 snack box 啦，同埋我個風筒。咁亦都放咗一個拖把同埋我哋嘅 WiFi router 喺呢度。咁都叫做係一個廳咧，多咗一個嘅儲物空間咁樣。咁我哋喺呢邊入去咧就係我哋間房啦。
呢個單位咧都係一房嘅單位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哋唯一嘅睡房啦。本身咧佢張床啦，兩邊嘅床頭櫃啦，同埋呢邊嘅櫃桶同衣櫃咧都係本身包埋嘅。呢個櫃咧就有3個櫃桶啦，就放一啲我哋本身摺喺度嘅衫啦。咁呢個櫃上面咧都放咗一個會放飾物嘅架啦。咁另外咧旁邊都有一啲我哋用嘅香水啊、止汗劑咁樣都係放咗喺度嘅。咁而呢個衣櫃咧其實個 size 咧都係比較少嘅，不過亦都好彩啦，我哋兩個都唔算係話有太多衫，咁所以咧都夠用嘅。咁而上面咧我亦都喺 IKEA 買咗2個 storage box 啦，咁就放一啲我哋今季唔會着嘅嘢啦，同埋一啲可能我哋比較少着而下面又唔係好夠位放咧，我哋都會放上去嗰個箱度嘅。咁而呢邊咧就係一張好大嘅雙人床啦，咁兩邊咧就係我哋各自嘅 bedside table， 咁都有櫃桶啦，俾我哋去放一啲私人嘅物品。咁我哋咧就冇買一啲企喺個 bedside table 上面嘅床頭燈啦，咁淨係咧好簡單係 IKEA 一個閲讀嘅 LED 燈咁樣放喺度咧，就作為我哋嘅床頭燈嘅。咁而我哋睡房嘅窗咧就係喺我哋床嘅右手邊啦。咁雖然咧佢就冇客廳嗰個咁闊，但係咧都係一個非常好嘅採光嘅位置。咁平時咧我哋夏天咧太陽都可以曬到入嚟我哋間房入邊嘅。咁而喺睡房嘅左手邊啦，即係我哋啱啱喺門口入嚟鞋櫃嘅旁邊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嘅廁所啦。咁佢嘅廁所面積咧其實都算幾大嘅。我哋當初嚟嘅時候咧都覺得，哇，點解個廁所會咁大嘅？咁我哋咧就於是就買咗一啲 storage 嘅嘢啦，同埋洗衣籃咧去放喺度，等佢個空間咧感覺係圓滿啲嘅。咁咧呢邊洗手盤啦，就放咗我之前都有介紹過嘅 Marks and Spencer 嘅洗手液同埋 hand cream 啦。咁我哋旁邊就放咗我哋牙刷、牙膏、一啲棉花棒啊，同埋我常用嘅 skin care 啦。咁另外就有一啲我哋平時搽身嘅 cream 啦，同埋一啲紙巾啊、濕紙巾咁樣都放咗喺呢度上面嘅。咁其實咧佢呢個 counter top 咧都幾好用嘅，真係可以放到好多嘢啦。Trolley 咧就喺 IKEA 買嘅，咁上面咧就放咗一啲我哋個人嘅護理用品啦，譬如係一啲 spare 嘅洗頭水啊、沐浴露啊，我哋用嚟 replenish 嘅廁紙啦，同埋一啲面膜啊、梳啊、洗衣袋咧都放咗喺呢架車上面嘅。佢都放得好多嘢，同埋咧隨時都可以喐嚟喐去咧，都幾方便嘅。咁呢個廁所咧就配置咗一個浴缸嘅，咁佢呢度咧就淨係得半個 shower screen 啦，咁我就覺得咧係完全咧阻擋唔到啲水咧飛出嚟。咁我就自己咧喺 IKEA 買咗一個浴簾啦，同埋上面嗰碌棍啦，沖涼嘅時候咧就可以完完全全咧可以 block 晒所有水嘅。咁呢邊咧亦都有一塊我哋喺香港帶過嚟嘅龜草土嘅吸水板啦。咁嗰陣時咧就係喺日本買嘅，所以呢塊嘢咧就 travel 咗好遠咧嚟到英國嘅。咁我哋平時咧就會將我哋嘅洗頭水同沐浴露咧用完之後咧就會搬翻落嚟呢塊板度啦，因為之前咧試過咧一路擺喺個浴缸度咧，佢係非常之容易發毛嘅。咁另外咧都有一個我哋平時浸浴時候會用嘅一個 tray 啦，咁就係放喺浴缸上面，可能放我哋嘅嘢飲啊，一啲香薰蠟燭咁樣。呢個 tray 咧都係 Primark 買嘅，嗰陣時都唔算係好貴嘅。咁另外就有我哋嘅洗衣籃啦，咁另外亦都有呢個 towel rail 咧係放翻我哋平時會用嘅毛巾嘅。係啦，咁我哋嘅廁所咧就係咁樣樣啦。咁我哋屋企咧大致上就係咁啦，就係一個好 typical 嘅一房嘅 apartment 啦。如果想知道呢間 apartment 租幾多錢咧，就記住去撳去睇下我上次講英國開支嗰條片啦。咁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拍嘅呢條 apartment tour 啦，亦都俾大家一個概念英國嘅 apartment 大概係點樣樣。咁嚟緊咧，我哋都會拍好多有關英國生活嘅片嘅。咁如果大家 enjoy 呢條片嘅話咧，希望大家可以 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